日都讓步。你話我哋睇片，我又即刻遮啦。我哋收到投訴咧，話呢度過高，我哋走嚟睇下，了解下啫。咁而家如果真係過高嘅，可唔可以褪到少少相就咁？唔係佢話你啲器材啫，係嘛嚇？唔係話你個高卡啊，即係話你嗰啲。唔係啊，你每日一樣啊。琴日先話唔好查㗎嘛。咁老實講，我又騷擾唔到人嘅，高過幾寸。嗰闊啲嗰啲係咪廿位仲多？我高咗幾寸㗎，未高幾多？即係可唔可以唔好阻我哋做嘢啊？而家收翻。全港6間入場券，體育上面防浪防撞，美軍實用，戴喺手度，去游水仲喺度手就呢。全港6間入場券，體育上面防浪防撞，美軍實用，戴喺手度，去游水仲喺度手就呢。全港6間入場券，體育上面防浪防撞，美軍實用，戴喺手度，去游水仲喺度手就呢。有咩幫到你？哦，睇到。我哋收到個投訴咧，係。聽聞咧就話有啲飛仔咧就話可以拎啲飛仔嚟聽日咧，你哋會做？好騷擾我哋做生意啊！同你透個檔，早5萬各一次喎。咁唔緊要，你聽我講。但係使乜一日咁多次先？我想講，即係冇理由你一日嚟騷擾我幾次㗎嘛？咁我點做生意啊？嗰條棍高幾寸，又話人哋高幾寸。睇到我哋講咩話啫？你揾餅打嚟講嘢得啦，你使乜同佢間口講？人用錄音機啊！我哋有嘢查詢下 Sir。係有啲咩頭先？我想問你今次想講呢啲嘢，同你之前講嗰幾次有啲咩分別啦？同埋你每一次嚟嘅時候係幾時嚟一次咧？因為我哋要知道，如果你喺度阻住我哋做生意嘅話咧，咁我哋亦都係會有銷售嘅損失。咁個損失。食環署欺壓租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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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俾掌聲歡迎阿 Sir 離開。